我哋今日講榮格嘅面具嗰個觀念啦。咁其實我講面具預備個講座嘅時候，其實就講面具唔可以唔講shadow 陰暗咁樣嚇。咁其實陰暗呢樣嘢咧，其實我哋喺呢段日子真係見得幾多陰暗嘅嘢嚇，即係人性嘅陰暗咁樣嚇。咁所以我哋都可以一齊去叫做 grieve 一下啦，哀悼一下。其實原本自己喺睇聖經嘅時候，咁就會有時會覺得哇，即係聖經裏邊嗰啲描述嗰啲人物啦、領袖啦，即係諸如好似大衛啊、掃羅啊、摩西啊咁樣嚇。咁原來每一個聖經人物，即係佢哋都有佢自己嘅陰暗嘅一面嚇。咁我諗我哋今日見到社會發生嘅嘢咁，即係其實人性嗰個陰暗係好實在得好犀利咁樣嚇。所以我哋都可以透過呢樣嘢，大家一齊去即係反思一下咁樣嚇。咁然後我第三部分係會講即係存在主義，講即係我哋人要 authentic 嘅時候，就唔好好似羊群效應咁樣跟住大隊行就算咁樣嚇。好咁其實心理學家裏邊咧就大家比較熟嘅咧就係弗洛伊德啦。咁其實弗洛伊德有個徒弟係叫做榮格咁樣嚇。咁佢哋係一個師徒關係嚟嘅。呢對師徒關係咧其實係好親密嘅，即係曾經榮格咧喺佢啲日記嗰度咧都寫過佢有去探過弗洛伊德，同佢由朝頭早傾到夜晚，即係一個徒弟見到個師傅好雀躍咁樣嚇。咁但係呢對師徒咧咁就即係到一段時間之後咧，大家就拆咗夥嚇，因為阿雍就唔係好贊成阿 Freud 好多嘢咧都係講即係比較宿命啊，同埋比較同性有關咁樣。咁而阿榮格咧其實睇啲嘢比較闊啲嘅嚇，佢會覺得文化或者我哋嘅社會嘅過去啊，都會形成咗一啲我哋性格嘅一部分嚇。咁佢叫做 archetype 咁樣啦，即係嘅咁佢特別喺即係講人嘅描述裏邊咧，咁佢有一個咁嘅觀念咧，其實都幾多人認受嘅。咁個觀念咧就係叫 persona，即係話persona 個英文個字咧，其實等於你一個舞台劇嘅時候咧，嗰啲人即係希臘嗰啲劇咧，有時係戴住個面具嚟扮演某個角色咁樣嚇。咁你做第二個角色就戴第二個面具咁樣嚇。咁其實我哋中國嘅戲劇裏邊都有啲嘅嚇，換嗰啲面換得好快嘅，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咁樣嚇。咁佢呢個觀念咧就都幾能夠描述到我哋一個人其實同個 outer world 啊，同個外邊嘅世界咧接觸嘅時候咧，我哋咧就唔係透過個真我去接觸嘅，係透過一個即係 persona 一個面具。咁或者佢叫做一個 interface 啊，即係話一個接觸點咁樣嚇。咁而呢個咁樣嘅persona 嘅形成咧，就係為咗只要喺呢個大嘅世界、大嘅社會裏邊咧，能夠生存得到。咁因為你如果即係流露你嘅真我咧，咁可能會俾人懲罰啊，俾人責罵啊，唔俾人接受都未定咁。咁所以其實個真我咧就會即係放埋一邊咁樣啦嚇。咁佢嗰個嘅人格嗰個結構咧 persona 下邊咧，佢就用 ego。ego 係咩意思咧 ？ego 係一個即係比較理智同埋係一個 functional， 即係話佢係譬如做決定啊，或者去思考啊嗰部分嚇，即係一個功能性嘅，即係我哋出嚟做嘢咁，即係要做判斷啊，要考慮啊咁樣嚇。咁然後轉到個 self， 個 self 咧就係即係一個我哋裏邊嘅即係嗰個真我咁樣啦嚇。咁而因為我哋嗰個要喺呢個世界生存嘅緣故，要將嗰個 persona 嗰面擺出嚟，而又將一啲我哋唔接受嘅嘢咧就壓咗落去，咁所以咧就出現到一個 shadow 嗰樣嘢，咁嗰個陰暗嘅一面咁樣。即係譬如我哋可能都有一啲貪婪啊、慾念啊，但係我哋自細即係都係被教導，即係唔可以咁樣做嘅咁樣嚇。咁但係我哋裏邊係有啲咁樣嘅慾望嚇，咁我哋就壓咗佢落去咁樣。咁其實 shadow 呢樣嘢咧，就喺榮格嘅觀念裏邊咧係有正有反嘅，即係話有啲譬如性慾啊，或者權力慾啊，或者自私啊嗰啲，咁一啲唔好嘅本質咧，我哋壓咗落去咁好似係幫我哋喺呢個世界社會生活咧，就叫做可以生存到啲咁樣啦。但係其實我哋仲有啲好嘅嘢咧，
譬如情感嘅豐富啊，或者你嗰啲創意，特別 shadow 咧，好多人係同個人嘅創意係有關。即係話喺我哋成長裏邊咧，你諗下一個細路仔佢表露得我嘅時候咧，佢係好活潑啊，好多樣化，好有創意噶嘛。咁但係你要將佢放喺一個班房，唔準周圍走，坐定定咁樣，咁佢啲創意咧就自然咧就被壓縮咗咁樣。咁所以個 shadow 本身咧，即係喺榮格嘅諗法裏邊咧，係兩邊都有嘅。即係有啲係可能喺社會唔接受嘅一啲嘅特質啦，我哋就壓咗落去咁樣啦。即係譬如暴力咁樣啦 ，violence 咁樣嚇。咁但係有一啲咧係好嘢嚟嘅，情感豐富啊，譬如呢度有一個叫 animus， 都係佢嘅一個嘅表達嚟嘅。就即係話其實我哋人裏邊咧應該都有男人裏邊咧都有女性嘅特質，女人裏邊咧都有男性嘅特質。咁就因為男人喺呢個社會嘅生存咧就唔係好接受我哋有比較 feminine 嘅一面咧，咁我哋就要壓抑咗佢。咁就即係會導致到我哋對自己嘅感性啊、女性化嘅一啲特質咧，就好似俾人即係壓咗落去咁樣嚇。咁其實咁所以其實即係我哋睇一個咁樣嘅成個榮格嘅觀念咧，今日我哋會慢慢即係會睇 persona 同埋睇 shadow 啦。咁我哋先講多啲 persona 嗰樣嘢先嚇。咁你見到呢幅圖咧，其實仲有上邊咧係叫 conscious。下邊咧就有兩個 conscious， 一個叫 personal unconscious， 一個叫 collective 嘅 unconscious。personal 嘅 unconscious 咧就係你自己即係個人嘅歷史裏邊咧，你成長裏邊咧你自己可能遺忘咗啊、壓抑咗啲嘢。collective 咧，因為我頭先講榮格嗰個觀念裏邊咧，佢係比較闊啲嘅，文化性啲嘅。咁佢覺得我哋係咧，今日呢個我咧係有個歷史性嘅，即係譬如我哋中國人咁，中國人都有一個文化嘅傳承。咁嗰樣嘢咧係潛移默化喺我哋骨子裏邊嘅咁。譬如中國人有人話中國人嘅文化係同羞恥有關。咁即係我哋自己裏邊咧對 shame 呢樣嘢咧其實係好敏感。有人話西方人就 guilt 嘅文化背景咁樣。咁所以佢哋對罪疚啊、道德嘅即係有冇過界啊等等嗰啲就會敏感一啲。咁即係話其實我哋都有一個文化或者民族嘅歷史咧就影響咗我哋。咁而男性女性咧都係其中一個 unconscious 嘅 collective 嘅 unconscious 嘅一個好主要嘅一部分嚇。咁呢個係一個簡介啦嚇。咁即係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即係讀榮格啲嘢讀得再深啲都得嘅嚇。不過我諗呢幅圖都算清楚嘅嚇，大家都明我嚇，明得到我講緊啲咩咯嚇。好，咁呢幅圖其實都係將頭先嗰幅圖咧即係再簡單啲咁樣去即係演繹嘅啫嚇。咁就有 conscious 嗰邊啦 conscious 嗰邊咧其實就係同 ego 有關啦。頭先我講，即係我哋嗰個思考啊、生活啊、功能性嗰個我啦嚇。unconscious 咧就有 personal 嘅 unconscious 啦嚇。咁就係我哋自己生命裏邊即係壓抑咗嘅部分啦嚇。collective 嘅 unconscious 就係即係我哋裏邊嗰啲嘅即係慾望啊，同埋佢叫做原 archetype 啦嚇。咁好啦，咁我哋嚟講下面具呢樣嘢啦 persona 嚇。咁啊，榮格講咗一句説話咧，都幾得意㗎。佢話one could say with little exaggeration 嚇，即係一個人可以講，或者有少少誇大都未定。咁佢話我哋戴嗰個面具咧，個 persona 咧，咁其實喺現實嚟講咧，其實就唔係即係真正嘅我嚟嘅，得唔得？個 persona 唔係一個 in reality 係我哋自己呢個嚟嘅。不過咧，佢話咧，反而咧 persona 呢樣嘢咧係別人或者係自己咧。即係以為咧嗰個就係自己啦，得唔得嚇？咁其實即係個説法都好簡單啫，即係話其實我哋當咗個 persona 咧就係嗰個真我咯，得唔得？平時我哋嗰個面具本身咧，就我哋要 present 俾人睇一個點樣嘅我咁樣。咁頭先講咗咧，佢係一個 interface 嚟嘅，即係一個同外邊接觸嘅時候嗰個嘅接觸點啦嚇。咁而對我哋嚟講係有一種保護嘅。咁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哋即係會唔會被接受啊？會唔會受傷啊？會唔會俾人拒絕咧？即係當我哋流露咗真我嘅時候。咁我喺呢個禮拜即係喺預備課堂嘅時候咧，咁就我仔就有即係訂咗啲 Netflix 嗰啲咁樣，咁就鬧我睇戲咁樣。咁我就好啊，睇下戲啦，咁是但揀套啦咁樣。咁舊年
2018年10大電影裏邊有邊一套好睇咧咁樣。咁我唔知有冇上過畫。嗰套戲咧就叫做 The Eighth Grade， 有冇人睇過？可能冇上畫都未定。即係話第8班啊，即係喺美國嗰個教育制度，第8班就等於我哋 Form 2咁樣啦，Form 2到啦嚇。Form 2升 Form 3，即係你要去到高中啦咁樣啦嚇。咁嗰套戲咧其實係講一個女仔嚇，咁佢叫做Kayla 嚇，咁佢咧就好中意自己拍啲片咧就擺上網嘅。即係呢個 persona 呢個咁樣嘅現象咧，其實喺今時今日呢個即係網絡嘅世界咧，其實係更加突顯嘅。即係話網上佢錄影自己啲嘢擺上網嗰個佢咧，其實嗰個係一個 persona 嚟嘅。而現實生活嗰個佢咧就唔係咁樣樣嘅嚇，即係啱啱調轉都未定嘅嚇。其實簡單嚟講，佢自己咧就有出一啲 YouTube 咧，就教人點樣做一個真我啦。咁就教人要點樣即係 assertive 啲啊，即係可以表達自己啊咁樣樣。但喺現實生活嘅佢咧，佢係俾學校選為最靜嘅一個人，最怕醜嘅一個人嚇。咁你見到佢咧，其實要衝破自己咧，其實就唔簡單嘅。即係咁佢又識即係跟住人哋教佢點化妝，去化咗妝，然後自錄影啦。咁然後影咗張相嘅時候，你起初見到佢個動作咧係唔敢喐嘅，因為佢怕啲化妝咧跌咗落嚟。即係然後先影嗰張相咧，即係大家而家好興㗎啦，即係影一張相又變咗好多白兔啊乜嘢咁樣嗰啲啦咁其實即係話佢自己本身好想做嗰個佢咧，其實喺現實生活裏邊咧，即係佢即係做唔到嚇，即係好想擺一個咁樣嘅面貌俾人咁樣嚇。咁呢個我諗即係作為一個青少年人啦，好多時都會即係有呢個咁嘅掙扎，即係邊個先係嗰個真我咧？我哋幻想出嚟 project 出嚟嗰個我，或者自己好想自己變成嗰個我咧，其實真正裏邊咧未必係咁都未定嚇。咁所以我諗我哋慢慢大個嘅時候咧，就越嚟越學識點樣即係將嗰個面具戴得好啲啦。明唔明啊？即係同呢個有少少差別添。即係個 adolescence 咧就係即係有個理想化嘅我，想自己做到，但係佢個現實嘅我係做唔到。但係當我哋自己一路成長嘅時候咧，我哋已經越嚟越叻啦。越嚟越將嗰個即係真我咧就放埋一邊嚇，咁嗰個我哋叫做即係扮演得好好啊，即係我哋個面具係戴得好好。咁呢幅圖咧，其實喺網上即係啱啱即係講 mask 嘅時候咧就揾到嘅，即係我覺得都幾得意。即係話我今朝起身應該戴一個咩面具翻工咧咁樣嚇，咁即係佢瞓醒未瞓，即係瞓醒之前其實都唔知自己係一個咩面貌咁樣嚇，咁佢瞓醒就要戴一個啦，揀一個啦咁樣。咁喺現實生活裏邊，大家有冇感受到你有時都係即係好難避免要戴一啲面具咁樣去同人相處啊，同人接觸啊咁樣。咁因為我哋其實私人生活嗰個你咧，即係可以天氣會成日都變化㗎嘛，係咪？即係話你啱啱可能俾老婆省完咁樣嚇，咁即係你翻工咁樣，咁但係你對住你老細，你都要笑住個面口㗎嘛，係嘛？即係你唔可以即係將你嗰個真正嘅情感咧，就即係表露無遺嘅嚇。咁所以慢慢咧，其實喺我哋嗰個嘅成長裏邊咧，就即係戴咗面具咧，都唔知嚇。咁所以其實有一個現象係即係呢度話嗰個最可怕嘅地方咧，就係我哋 over identify 咗我哋嗰個 social mask。over identify 即係話過分認同嗰個就係我啦咁。咁譬如你會唔會即係譬如我唔知大家係咩職業啦嚇咁。睇過一套戲咧，嗰個人係一個跳舞嘅人嚟嘅。咁但係佢喺酒吧咧，有個男士咧就即係輕輕鬆鬆咁想認識佢嘅啫。咁即係咁就係話who are you 咁樣。咁其實如果平常一個人問你你係邊一個啊咁樣，你哋第一下會答咩嘢㗎？我係咪應該講自己個名先㗎？如果佢三唔識七就唔好講名住啦。咁，但係嗰套戲裏邊嗰個主角咧，就因為佢太過 identify with 自己係一個 dancer， 一個即係跳舞嘅人咁樣，
咁所以除咗即係作為一個舞者之外咧，好似佢冇其他嘢講到俾一個陌生人聽咁樣。咁有時我都有少少驚嘅，即係因為我數數下咧，我已經做輔導呢樣嘢咧入咗行30年㗎啦，嚇咁即係教書又教輔導，平時做又做輔導，寫嘅嘢咧又同輔導有關，好似即係搣唔甩輔導員呢個我咁樣嚇。咁但係如果我淨係好單一，淨係得一個 counselor 嘅我咧，其實就都唔係咁即係理想喎。咁所以當我喺同我啲朋友相處嘅時候咧，其實我係好多同輔導冇關嘅朋友嘅，即係有啲係好中意去同我去鴨寮街玩下啲男人嘅浪漫嘅嘢。大家都知道鴨寮街係男人嘅浪漫啦，聽過呢個説法啦。咁因為嗰度好多嘢玩嘅咁樣嚇咁。咁我又有啲朋友咧，其實係好中意古典音樂嘅。即係我同佢嗰個接觸咧，就其實就有好多時候都會聽下邊個指揮家、邊個鋼琴家，因為佢好有知識嘅，咁所以邊個版本係最好咁樣。大家知唔知其實余達心咧，即係我哋嘅前任院長咧，其實係古典音樂嘅發燒友嚟㗎？唔知啊？佢係馬勒，大家知唔知馬勒啊？馬勒都唔識啊？馬勒咧係即係都係寫好多交響曲嘅嚇。佢寫嘅主題咧，好多時係同死亡有關，死亡啊、復活啊咁樣嚇。咁有一次電台咧，其實請過余達心牧師上去分享下馬勒，佢聽呢啲音樂嘅心得。其實講緊啲咩啊？即係話其實一個人咧裏邊係好 rich 嘅，好豐富嘅，好多樣化嘅。即係我哋識得余牧師，淨係以為佢係一個神學家。但係唔知你知唔知？我受佢影響咧，係受佢睇啲西方嘅文學。佢好多年前寫嗰本書叫《荒漠行》，即係講即係西方啲文學啊，罪與罰啊、異鄉人啊、存在主義嗰啲小説啦。你哋有冇睇啊？有冇？即係我係受佢嗰方面啟發嘅。咁即係話其實一個人，即係如果我一介紹我就係輔導員咁樣，咁其實對我即係呢個角色，呢個我咧係唔公允嘅。即係我裏邊係萬紫千紅嘅，千山萬水嘅，明唔明我意思啊？即係有一個詩人咁樣形容自己嘅，即係我裏邊係一個即係萬紫千紅，即係其實係好 rich 嘅，好多樣嘅。我唔係淨係得呢個 mask 嘅啫咁樣。咁所以 persona 呢度咧，其實都有一個我哋一齊去反省一下。咁有時嗱，可唔可以冇面具嘅咧？嗱，喺榮格嘅觀念咧，面具我哋平時睇面具咧，就覺得話呢個人好假啊，戴面具咁樣。其實榮格嘅觀念咧，講面具咧就唔係咁負面嘅，即係佢係一種保護，一種 interface， 即係你同外界接觸，有時你就要用呢個咁樣嘅角色啊。有人將角色同面具都係好近嘅一個觀念啦。你有呢個角色，你做人老闆，你就要挺身而出，即係主持會議㗎啦，係咪？如果俾平時嘅我咧，我就唔會咁做啦。即係有時係個角色令到你要企出嚟做某啲嘢，你冇個角色咧，可能你就唔會。同樣今日，即係如果按我自己本身嘅性格咧，其實我就唔係啲成日要企上台成日同人講嘢嗰啲人嚟嘅。我係內向嘅，聽音樂睇書係我最開心最快樂嘅時候嚟嘅，明唔明啊？咁即係講嘢呢樣嘢，因為我做咗輔導員，教咗書，咁呢個角色咧係令我擴充咗我自己嘅啫。如果平時咧俾我喺一大班人裏邊咧，我都唔會第一個企出嚟講嘢嗰啲人嚟嘅，得唔得？即係有時個角色會令到我哋會因為呢個角色你要帶呢樣嘢，你就要出嚟咁樣嚇。咁當然出到嚟又 OK 嘅，可以勝任嘅咁樣。但係如果俾一個真正嘅我咧，我就情願好似你哋咁靜靜咁樣坐喺度咁樣。其實有時候就啲老師好興叫啲人坐前啲咁樣，但係如果佢做學生嘅時候，其實佢都係坐後邊嘅啫。明唔明我意思啊？即係其實就係咁樣嚇。咁即係話其實人係唔可以冇 persona 嘅，個個人都有。第二，只要我哋嗰個 persona 唔好太過狹窄，太過狹窄即係話好似頭先咁講係得一個嘅啫，冇得揀嘅，成日都係嗰個嘅啫。另外就係唔好咁 rigid，個意思即係話。其實有時係可以放低呢樣嘢嘅，譬如對做父母嚟講咧，其實喺啲仔女由兒童期去到青少年期咧，
其實我哋都要學放低一個我係你老豆咁樣嗰個 persona， 我係老豆，你要聽我話咁樣。其實到佢哋已經係即係16歲打上咁，我要除低個嚴父或者即係高高在上爸爸嗰個嘅形象，要變翻一個佢嘅朋友咯，要戴翻個朋友嗰個面具，唔係假㗎，即係朋友個面具同佢接觸咯，得唔得？咁即係話我哋唔好咁 rigid， 係可以有彈性嚇。咁有一啲已經過咗時嘅咧，我哋就要 let go 啦，得唔得？有啲人其實唔慣嘅，就係譬如我哋中神有段時間咧，收好多同學咧都係啲做到好高級啊，然後提早退休啊嗰啲咧嚇，即係揾佢 second career 咁樣嗰隻啦。咁佢讀完神學就要乖乖入教會服侍啦。其實好多人係過唔到㗎，因為佢本來係一個 CEO 嚟㗎嘛。你諗一個 CEO 讀完神學入去教會做一個小傳道，嗰個落差幾大啊？嗰陣時就指揮人，而家就要俾人指揮，俾人點咁樣。咁佢嗰個 persona 一定要放低，佢先可以喺一個新嘅環境裏邊生存。即係我都一路咁樣舉例子嘅時候，你都可以諗下，即係你有啲你多唔多唔同嘅 persona， 有冇啲已經係過時嘅咧？都離開咗嗰度咯，咁你應該都放低佢啦，係咪？即係會唔會應該可以outdate 咗嗰啲咧，就可以即係攞到嚇。咁嗱第五個狀況咧係更加可怕嘅。頭先講嗰個榮格講嗰個人格嗰個嘅觀念咧，就係個 ego 咧，即係我哋嗰個本，即係嗰個我咧，個 ego 咧，自我咧就唔係個 self 啦，即係個 ego 咧係可以控制個 persona 嘅，即係我控制邊個，我呢個時候用邊個 persona 去同人接觸咁樣啦。咁如果個 persona dominate 咗個 ego 嘅話咧，即係話嗰個你嗰個面具咧，其實已經係即係太過主導啊，明唔明啊？咁如果你見到咁嘅人咧，其實就好可怕噶啦，即係佢主導埋自己裏邊嗰個我咁樣。好啦，咁點為之 healthy 啲嘅咧 ？Healthy use of persona 有幾個特質啦。第一就係 flexible 啦，我頭先講，其實喺唔同嘅時候你做唔同嘅人。我喺我朋友當中咧，我一定唔會扮演一個輔導員嘅角色。人哋問我嘢，我都話其實呢啲都好難三言兩語講得到嘅。你可能都要揾其他人傾，我會好啲咁樣，得唔得？即係雖然佢好想問我意見咁樣不如傾下點整餅啦即係我有另外一方面嘅，我係中意整甜品嘅即係呢個係第二個我嚟嘅transparent 嘅意思即係話其實雖然即係譬如我做過人哋嘅 manager 嘅咁樣咁我要做 manager 嘅時候，我就要即係主持會議啊，要做決定啊，或者有時我都會俾你睇到。有時呢啲都係我作為一個 middle manager 冇辦法就都要去處理嘅嘢嚟嘅。咁俾人知道咧，其實真正嘅我咧，如果我唔係帶上呢個位置嘅話咧，其實我可能有第二啲嘅即係表達方式都未定咁樣嚇。咁即係話 transparent， 即係嗰個人咧唔係淨係睇到你話淨係得呢樣嘢嘅啫，你有其他嘅咁樣嚇。咁其實最好嘅咧就係即係你喺唔同嘅時候，你又可以好 conscious 咁樣去揀一啲你覺得喺呢個時間、呢個場合，我扮演或者我戴呢個面具，其實係比較合適嘅咁樣。有一個印象就係我哋講啲 persona 咧，咁其實都係好容易俾我哋嘅工作 mold 到我哋嘅。即係我哋做嗰份工，咁因為嗰份工要對啲咩人、處理啲咩嘢，就有時原本自己唔係咁，你都要逼到自己係咁樣嚇。咁所以其實喺工作世界裏邊真咧，其實可能真係一個幾大嘅挑戰。即係我諗都要睇下嗰個嘅工作嘅文化啦嚇，即係個文化俾唔俾你，即係接受到你，即係比較即係真啲咁樣樣嚇。咁我估會唔會某啲行業係可以容易啲嘅咧？我唔係好知，即係譬如創作啲嘅即係藝術啲嘅嗰啲，即係嗰個行業本身就要鼓勵你要真㗎啦嘛，係咪嚇？咁即係有性格啲嘅要咁樣嚇，定係話你要？即係保險或者做可能好多嘢都要 conform 一個規矩啊，咁都未定嚇。不過 anyway， 咁我哋可以思考一下嘅點樣可以工作裏邊嘗試俾自己嘅真我流露少少啦，多我都唔得㗎啦，流露少少出嚟得唔得咧？
嗱，因為工作係攞咗我哋醒嘅時間係大部分嘅時間嚟㗎嘛。即係如果喺嗰度，我哋成日都係覺得自己帶來帶去都係個 mask 嗰個 persona 嘅話咧，其實都幾慘嘅嚇。即係會唔會可以間唔中某啲地方可以釋放一下自己咧咁樣嚇？我哋講 shadow 啊，即係我哋嘅陰影咁樣嚇。咁其實 shadow 同面具咁，你用個面具對人啦，咁如果有光，你對住光咁，其實即係就會有啲陰影㗎啦。即係用一個物理嘅講法。咁而 shadow 呢度其實係講緊就係話有啲嘢咧，我哋係覺得即係人哋唔接受嘅，咁所以我哋就要即係撳低佢啦，或者甚至即係我放咗喺我哋自己都唔係好意識嘅地方都未定咁樣。其實有一套戲咧係好出名嘅，叫做 Jack and Hyde 啊，即係講一個醫生嚟嘅，即係一個紳士咁樣啦嚇咁佢咧就發現研製咗一種藥咧就好得意嘅，即係一食咗藥咧佢就會變咗另外一個樣嘅。咁啊變咗另外一個樣嘅時候咧，咁佢咧就會胡作非為，即係去召妓啊，去做一啲即係佢裏邊嗰個佢嘅 shadow，即係壓抑咗嘅嘢咧，佢就食嗰隻藥就變咗第二個樣，佢就可以去做嗰啲嘢啦咁。咁佢要食翻解藥咧，就變翻即係個堂堂正正啊、正人君子啊嗰個我咁樣嚇。咁嗰套戲咧，後尾咧就係佢嗰啲藥咧就越嚟越勁，即係好似人上咗癮咁啦嚇，越嚟越劑量重咧，至能夠翻轉頭。到後尾直頭翻唔到轉頭。咁佢驚自己裏邊嗰個即係好似我哋裏邊有隻 beast 咁樣嚇，即係怪獸咧，即係會作反咧，佢就即係整死咗自己，即係作為個結束。佢驚再失控咧就。即係嗰個怪獸嗰個惡魔咧就太過強勁啦咁樣嚇。咁呢個其實係即係原來係攞榮格呢個觀念咧嚟設計嘅一套嘅戲咁樣啦嚇。咁如果大家有興趣都可以，網上都有少少有兩個版本添嘅嚇。好，想同大家講下 shadow 呢樣嘢啊。shadow 其實係榮格嘅觀念裏邊都好多人講嘅。有位叫做 Robert Bly 係一個詩人嚟嘅。咁佢寫咗本書咧就叫做 A Little Book on the Human Shadow 嚇。咁佢就話一個人出世嘅時候咧，其實佢有360度，即係完完整整咁360度咁寬闊嘅一個我啦咁樣。咁但係因為出世之後逐啲咧，呢一忽就唔得，嗰忽又唔得咁樣。咁啊唔忽嗰啲，即係唔得嗰啲咧，就擺咗喺後邊一個袋嗰度。咁佢就用一個形象嚟形容，就話即係一個人咧，其實佢行起路上嚟咧，其實係好辛苦嘅，因為佢孭住一個袋。咁個袋咧就係孭住咗自己壓抑咗唔接受嘅 shadow 咧，就喺個袋裏邊，得唔得？即係嗰個形象係咁樣嚇。好啦，咁呢個比喻咧，佢就將佢再揼落去一個我哋嘅人生嘅即係歷程裏邊啦。即係話我哋出嚟由細個到大，由屋企到學校到社會做嘢咁樣，即係慢慢咧越嚟越多嘢咧係我哋即係要壓制嘅，唔俾佢出嚟嘅咁樣。咁佢就話我哋用咗20年咧，就將啲嘢咧放晒喺即係一啲喺後邊咁樣啦。咁然後到我哋慢慢咧用我哋嘅餘生啊，先慢慢將即係呢個 shadow 嗰部分咧，慢慢正視翻同埋處理翻佢咁樣嚇。咁我唔知呢個咁嘅比喻大家覺唔覺得係 make sense 啦？即係話原來我哋認識自己裏邊嗰個嘅，即係裏邊真係有一啲自己都唔覺得或者自己唔係好意識嘅嘢咧，有時候係會出嚟，同埋會令我哋好驚訝，冇諗過自己原來係有呢啲嘢咁樣。側面咁樣去睇，其實我哋裏邊咧其實係有啲 shadow。嗱，譬如又講婚外情咁樣樣嚇，咁其實我接觸好多個案啲婚外情都唔少係一啲基督徒，咁其實唔少都係一啲平日都係正人君子啊，德高望重啊，人哋都睇佢係一個領袖咁樣。但係去到一個位咧，即係嗰個 lust， 即係個性慾嗰樣嘢，即係原來佢都陌生，我都會過界，我都會即係跌咗落去呢個陷阱，跌咗落呢個引誘，其實我都唔知。原來我係裏邊係俾呢啲嘢吸引得好犀利，冇咗理性，明唔明我意思啊？即係其實我哋裏邊係有個 shadow， 係我哋有啲時候即係冇察覺到係咁嚴重，但係慢慢咧就睇到啊，原來呢個我咧真係都有佢可怕嘅一面咁樣。
咁當然喺榮格嘅理論裏邊咧 shadow 其實係兩邊嘅，即係話我哋啲人性嘅罪惡啊、醜陋啊、陰暗啊，係譬如慾望啊、暴力啊嗰啲咧，喺我哋裏邊原來都有嘅，都有。但係佢講嗰啲 shadow 咧，有啲係我哋啲創意啊、感性啊、一啲好嘅嘢咧，其實因為社會化過程咧框咗我哋，唔俾嗰啲嘢原來唔係好嘢嚟嘅。譬如一個男人即係咁 feminine 係咪好啊咁樣咁我哋就壓抑咗個 feminine 嗰部分。咁但係嗰部分對於我哋一個人嘅完整性咧，即係我哋兩面都有呢個咁樣嘅好處咧，其實係呢方面係壓抑係唔好嘅。而嗰啲 aggression 啊、慾望啊、lust 嗰啲咧，其實我哋壓抑到一個地步，覺得自己係百毒不侵，係唔會被呢樣嘢控制翻自己咧。即係嗰種壓抑咧，又係唔好嘅。壓抑到覺得自己係冇嘅，唔意識自己係咁可以咁可怕嘅。咁我自己覺得嗰個出路咧，我哋基督徒嘅出路就係話，其實我哋應該要睇到我哋裏邊嗰種陰暗，我哋有一個咁樣嘅罪性，我哋係有咁嘅 potential 去，如果要發起上嚟咧，即係會做出一啲好唔係咁人性嘅嘢都會。你承認咗咧，反而你可以去控制佢。但係你唔承認佢咧，即係你唔俾光照你自己呢個陰暗嘅一面咧，睇到自己真係咁嘅現況咧，你就反而係會走咗個極端。譬如講好打得呢個 mask 嘅 shadow 係咩咧？係咯，咁有時都會錯噶嘛，有時都會衰噶嘛。點解唔可以認錯、認低威、認自己唔 OK 咧？就係因為佢個 mask 太強勁咯，睇唔到自己有 shadow。咁所以即係 shadow 呢個雖然係一個即係 secular 嘅心理學嘅一個嘅 concept 啦，但係我覺得對我哋基督徒對我哋嘅人性嘅描述或者掌握咧係豐富咗。我哋裏邊係有啲陰暗嘅，係需要俾神光照嘅地方。好，咁講翻啲即係比較冇咁強勁嗰啲啦。即係話佢一個人嘅 shadow 咧，通常喺邊啲地方你會見到嘅咧？咁有兩個可能，一個咧就係你即係自己唔中意嘅嘢咧，你會容易投射喺人身上。譬如你都係一個自私嘅人，但係你唔係好承認自己自私。但係你就好敏感，嗰個人咁自私嘅，咁都做得出嘅。明唔明我意思啊？即係我哋介意啲嘢咧，或者自己有嘅嘢，有時係特別敏感。或者我哋裏邊都有貪念嘅，咁我哋特別容易，哇！睇嗰人小便宜都貪嘅，我睇死佢，佢又做啦咁樣。點解你咁醒能夠知道咧？就係你自己裏邊都有一部分嘅你，可能係有啲咯，係嘛？咁所以呢個係聖經都有講嘅，啱都有啲經文係提呢樣嘢。咁但係都有啲係一啲正面嘅，即係呢個就係講即係好嘢壓抑咗落去嗰啲啦。即係話你會唔會都有一啲人你好 admire 佢嘅咧咁樣？咁譬如對於我嚟講，我好 admire 啲係又係鐵漢又有柔情嘅咁樣。點解佢又咁硬淨，又可以即係又咁情感豐富咁樣咧咁？咁可能就係因為即係我自己觀察我自己咧，其實我個 feminine 嗰面咧係出得比較多嘅，即係我 masculine 嗰面咧，即係如果我要 admire 咧，我就會 admire 啲 masculine 啲嗰啲人嘅，即係我自己嘅 feminine 嗰面咧係好細個睇粵語長片都喊嗰啲咧，咁又好怕醜啊嗰啲咁嘅性格咧，即係感性啲溫柔啲嗰面咧，咁我要學嘅咧就係我要學翻即係 masculine 啲嗰面，咁所以其實即係話我哋欣賞嗰啲嘢咧，人哋佢咁好咁。其實可能就係我哋壓抑咗，冇去 develop 嘅嘢，都未定。咁所以你可以諗下，即係你有冇啲咁樣嘅 shadow 你要去 own 翻咧咁樣。咁Robert Bly 咧就提議咗5個 stage 嘅，即係話我哋嘅 shadow 即係被壓抑咗之後，到後尾點樣可以再同佢 reconcile 翻咧，即係叫做相遇翻、接納翻、正視翻咧咁樣。咁佢第一個步驟咧就話。其實係佢俾我哋流放咗出去嘅，即係投射咗去人嗰度啊咁樣樣。
即係呢方面我唔接受自己，所以我投放晒出去咁樣嚇。咁到第二個 stage 咧，就係話你慢慢覺得咧，即係好似裏邊唔係好 easy 啊，即係好似若有所失。即係我呢個我好似仲有啲嘢係可以出嚟，但係又唔俾佢出嚟咁樣嚇。咁啊第三個步驟最搞笑嘅就係話你肯釋放佢出嚟啦，咁但係原來你有另外一個道德嘅我咧，即係 judge 翻自己嘅，有冇搞錯啊？咁都得你啊？做翻正常啲嘅人得唔得啊？嚇！你流露呢個真我，啲人唔接受你嘅喎，唔好搞啦咁樣，得唔得？其實我哋要做真我咧，我哋裏邊咧係有啲聲音同自己打交嘅，話俾你聽 ，no 唔得。好啦，咁啊到第四個 stage 咧，就一個乜嘢嘅現象咧？就係覺得嗱呢個我見到好多人到中年嘅人咧，點解去到中年咧，突然間放低自己原有嘅職業啊？甚至放低埋老婆啊咁樣嗰啲啦嚇，即係就係佢突然間想揾翻自己嘅真我。佢喺一個婚姻啊，或者喺個工作裏邊咧，佢覺得自己越嚟越縮細啊 ，diminish， 即係越嚟越細，冇咗自己咁樣。咁所以佢就係嗱，當我哋覺得自己點解咁 limited 嘅咧，即係咁有限制嘅咧，咁悶嘅咧，咁單一嘅咧，做來做去嗰啲嘢，諗來諗去嗰啲嘢咁唔豐富嘅咧咁。如果你有呢個咁樣嘅為自己呢個我有種好似 grief 啊，即係話一種哀傷，哎呀點解自己咁？咁啊就係一個轉捩點啦嚇。咁然後去到第五個 stage 咧，咁我哋就慢慢就係榮格嘅理論咧就好正面嘅，即係佢覺得揾翻你嗰啲 shadow 咧，等於揾翻個英雄啊，揾翻個巨人出嚟咁樣嘅。但係我諗我哋基督教信仰睇個 shadow 咧就平衡啲嘅，兩邊都有。即係話你如果你揾到你嘅罪性出嚟，然後你將佢發到好大 nurture 嗰個罪性咧就死緊㗎啦，得唔得啊？即係我哋係要即係俾神光照翻呢個有罪嘅我，原來真係唔可以靠自己得到拯救，得到救贖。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咁樣嘅歷程啦。好，咁聖經裏邊咧其實都容易嘅，即係大家睇一睇呢段經文啦。你們不要論斷人，免得你們被論斷，因為你們怎樣論斷人，也必怎樣被論斷。你們用什麼量器量給人，也必用什麼量器量給你們。即係我哋用咩框框人，人哋都係框翻自己嘅啫嚇咁。我諗呢個大家好熟悉啦嗬，即係點解你睇見你弟兄中嘅眼中有刺，就睇唔到自己眼中有梁木？你自己眼中有梁木，怎能對你弟兄説，容我去掉你眼中嘅刺？大家睇聖經有冇睇下唔同嘅版本㗎？我幾中意Eugene Peterson 嘅The Message 嗰本，即係聖經翻譯得好好。咁所以如果大家你讀經嘅時候咧，你想有啲新嘅角度去睇咧，咁你可以睇下嗰本聖經。不過 Eugene Peterson 啱啱過咗身，舊年咁樣嚇，咁即係都係一個屬靈嘅巨人嚟嘅嚇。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可以睇下佢啲翻譯嚇。咁佢呢個英文呢個係佢嘅翻譯嚟㗎嚇。佢話我哋好容易睇到人哋即係啲污跡啊。即係塊面嗰啲污跡嚇，但係就睇唔到我哋嗰個醜陋嘅嘲笑人、譏諷人嗰個面貌咁樣嚇。咁我諗我哋即係其實好多時都會即係出賣咗自己嚇，即係我哋嗰個真我嚇，即係呢個醜陋嘅我，容易同人比較嘅我嚇。咁其實我諗呢個都係一個值得我哋攞嚟做一個屬靈嘅操練嘅。即係每逢你想去 judge 人嘅時候咧，即係你對某一樣嘢特別有敏感、有抗拒、好唔接受嘅時候咧，咁有時可能係好客觀嘅，但係會唔會我哋先諗一諗，會唔會有部分嘅我都係咁嘅咧？反思咗自己先得唔得咧？嚇，即係我睇到佢嘅刺啦，但係我會唔會其實自己有一個梁木喺度嘅咧？咁樣，咁我諗呢個值得我哋去做一個反省。嗱其實存在主義嘅哲學咧，我幾中意嘅嚇咁因為佢成日都問，即係我哋存在啊，即係好似汪峰嗰首歌啊，即係存在咁樣嚇咁。咁其實一個人嘅存在咧，存在主義最好中意用一個字咧，就係話我哋係被拋擲嚟到呢個地球嘅，即係話我哋嘅出世係冇得選擇嘅。我哋一出世係點咧？係 given 嘅，即係其實有一個限制，即係男啊、女啊、高啊、矮啊、乜嘢種族嘅人啊，其實係 given 嘅，係嘛？
即係如果你要改你嘅性別咁都而家都得，不過即係你係一個相當大嘅限制。咁即係我哋一方面要接受自己係 finite 嘅，即係話係一個有限嘅人，係好多局限喺我哋身上嚇。但係一個存在主義嘅人咧，又好着重，即係你唔可以冇咗自己嘅，你要做一個真我。你要睇到你其實裏邊咧有 choice 嘅，咁所以存在主義其實成日都講 choice， 你有選擇嘅，你可以揀嘅。即係你阿爸你阿媽係啊，即係唔係你阿爸係做賭錢出家咁，但係你可以唔做呢樣嘢嘅，你有選擇，唔係3歲定80。咁所以佢睇就話我哋嘅人嘅裏邊咧都有一個即係無限或者一個永恆嘅可能性咁樣。咁呢個其實對我哋基督徒嚟講，其實即係我哋睇我哋嘅人觀啦。我哋人觀其實一方面我哋好寶貴，神創造，我哋係塵土，我哋有個即係生死嗰個局限。但係與此同時，我哋有靈性，我哋又可以有好多嘅潛質。即係譬如愛因斯坦講，我哋一個人嘅潛質咧都係發揮咗5%嘅，就係我哋有生之年咁，即係仲有好多創意啊，好多空間我哋未發揮嘅咁樣嚇。咁所以其實我哋擺喺兩邊啊，一方面就係話我係咪有無限嘅可能，定係我要接受自己嘅限制？喺兩者之間點樣攞到個平衡咧？咁樣咁其實要揾到真我呢樣嘢咧，係好容易帶嚟俾我哋一個即係絕望嘅處境嚇。咁因為真我有咁多限制，活到真我又要喺個世界裏邊又要戴面具，要睇人面色咁樣嚇。咁所以其實對於一個叫齊克果嘅哲學家咧，咁佢寫咗本書，就係講到即係點樣樣，中文名叫《致死的病》嚇。咁佢話其實人咧，即係嗰個要揾到真我呢樣嘢咧，唔係好容易嘅嚇，即係好容易帶嚟一個絕望嘅。咁齊克果咧寫本書，佢就探討呢個問題。佢覺得一個人嘅自我咧，係咪揾到真我咧？其實都有好多層次上面我哋需要去留意嘅。咁我喺本書度其實都有寫到㗎啦嚇，咁即係有 code 到嘅嚇。咁佢話我哋失去真我咧，即係有幾個層次嘅絕望咧。第一種嘅絕望咧，佢就話叫做不真實嘅絕望。即係呢個係一個大家有冇覺得即係世界上面啲人唔係咁睇重自己有靈性啊，或者有一個永恆性嗰面嘅？有冇啲咁嘅人㗎？即係好似過緊啲酒肉嘅生活啊，物質嘅生活啊咁。咁齊克果嗰個嘅意思即係話，嗰啲人咧其實就唔係好意識到自己有一個人生嘅意義啊、永恆性啊、神賦予俾我哋嘅一個可貴啊、珍貴嘅一面嘅，完全唔係 aware 嘅嚇。咁呢個係第一種嘅 despair， 係第一種嘅絕望嚇。好啦，第二種嘅絕望係咩咧？第二種嘅絕望咧，其實就都即係我哋可能都會被教導到係咁啊，即係話啊，其實我意識到啊，我裏邊都有一啲好嘢啊、美善啊或者永恆性啊，但係追求唔到㗎啦，聽天由命啦，順應啦，認命啦。第三個 despair 咧，呢個同信仰有關。大家知道齊克果咧係一個存在主義哲學家嘅鼻祖啦。其實佢都係一個神學家嚟嘅嚇，咁所以佢嘅作品咧，即係有好多嘅即係聖經嘅表述啊咁樣。致死的病嗰本書，其實佢嗰個嘅個標題咧，其實都係從聖經嚟嘅，即係拉撒路未死咗嘅咁樣，咁耶穌話佢不至於死咁樣，未至於死咁樣咁啊，咁即係佢就採納咗呢個字咧，就係本書就係佢致死嘅病，拉撒路反而係未至於死。咁如果呢一個人冇咗真我咧，就真係死啦咁樣啦，咁嘅意思嚇。咁呢度第三個層次咧，佢就話其實知道自己裏邊有個永恆性，但係拒絕我哋嘅創造者，唔去依靠佢去獲得呢個真我，反而好想靠自己雙手、自己嘅能力去獲得真我。咁呢個都係好多存在主義者如果無神論嗰啲咧嘅採取嘅路徑。即係用我自己方法行善咯，公義咯，爭取咯咁樣。但係我諗信仰俾我哋睇到咧，我哋嗰個陰暗，我哋嘅罪性，我哋人有時會諗下會唔會一個人坐到某個位咧就會變嘅啦？真係嘅。當有權力喺手嘅時候，
原本唔係咁，可能都會變質都未定。大衛未做皇帝之前幾好啊，係嘛？幾跟隨神，做咗皇帝，然後又閒懶，咁然後就跌咗落去一個即係婚外情嘅陷阱咁樣。咁所以其實呢度齊克果講嗰個我哋基督徒係一個好幸福嘅，因為我哋睇到一個我哋自己嘅真相，我哋呢個真我咧係有個永恆性，都好值得追求。但係原來靠我哋自己嘅能力咧，自己嘅方法咧係得唔到個拯救，係唯有去到神嗰個救恩、神嘅愛、神嘅犧牲、十字架愛咧，係幫我哋揾翻嗰個出路。好，咁所以呢度其實存在主義講嗰個嘅，即係你要成為即係一個真正嘅人咧，就要同一個 mass 一個大班人咧，即係做個對抗咧，其實唔係好容易嘅嚇。即係我哋都講，我哋好容易會有個羊群心理啦，即係人哋做乜我做乜，冇蝕底係嘛？咁所以嚟到有另外一個嘅哲學家啦嚇，即係叫海德格 Martin Heidegger。咁佢講真我嘅時候咧，佢就即係特別講一個嘅現象，就話我哋要成為真我咧，有時唔係好容易嘅，因為我哋去 conform 啊，即係話跟人嗰套咧，跟大隊行咧，其實有一種安舒嘅感覺，唔會錯噶啦嚇。嗱，海德格咧就用一個字啊，叫 Das Man 啊 ，Das Man 啊咁。Das Man 嘅意思咧就係 the one 或者 the day 咁。其實呢個意思咧，嗰個 Das Man 嘅意思即係話其實你係 one of the many， 你係一班人嘅其中一個啫咁。你係 anomalous， 即係話你冇名字嘅，你係一隻棋嘅啫，即係你係好平庸嘅啫，冇咩特別嘅嚇。海德格佢睇一個人要成為真我咧，其實係要需要肯去面對死亡咧，係揾到真我其中一個出路。因為如果你要諗住都要死咯嚇，即係好似啲電視劇講人生有幾多個10年咁樣啦嚇。咁所以我哋話點解好多人到人生下半場咧係好想活得真啲，唔想再同人打工嚇，可能想自己出嚟做下生意搞下嘢咁樣，就因為好想揾翻自己。即係如果你有一個大限啊，人生有個大限，你知道你就嚟會死嘅。咁存在主義係好去將死亡呢樣嘢咧係即係放喺一個幾重要嘅位置，就係成為咗個大限，俾我哋諗下啊，就咁樣就冇咗噶啦，就會完結噶啦。咁喺你大限嚟之前嗰個餘生，咁你係咪應該好好咁樣去唔好隨波逐流咧？去過一啲你自己覺得應該過嘅生活咧咁。所以我諗呢個死亡雖然係會帶嚟焦慮啊，但係焦慮本身咧係好嘢嚟嘅。嗱，平時我哋睇焦慮咧就死啦，要睇醫生啊，你好多問題啊咁樣。但係存在主義心理學咧睇焦慮咧係 good things， 好嘢嚟。點解有焦慮啊？就係你唔係好甘於而家呢種生活嘅狀態，你唔滿足，你想活得好啲，活得真啲嚇。咁所以死亡係一個即係催化劑嚇。人生大限會幫我哋咧去重新重估自己生命啦，咩嘢為之有價值有意義啦。其實死亡有一個好得意嘅現象，就係我唔可以替你死啦。每個人都要自己經過噶啦，自己要經歷噶咯嚇。咁因為有一個咁嘅定限咧，我哋就要把握而家有嘅機會，有嘅時間。咁所以如果呢個死亡嘅意識早少少喺啲年青人，即係話提醒我哋，其實隨時都會死嘅。我哋其實都係㗎，係嘛？你有冇啲朋友40歲、50歲就走咗啊？當然香港有一個最長命嘅地方啦。咁有啲都80歲、90歲都未死嘅咁樣嚇。咁但係如果你成日都有一個我就嚟會完結㗎啦，咁我應該點樣好好用我而家啲時間咧？咁即係有種催逼，同埋有種逼你，即係唔好即係再消耗你自己嘅人生，浪費嘅青春，即係活得即係精彩啲、有意義啲咁樣嚇。咁所以你唔做呢個 Das Man 啊，即係嗰個死亡嗰樣嘢係幫到我哋去正視翻自己，即係可以揀一啲同人唔同嘅嘢，係啱自己。咁我諗我哋中神其實都好強調啊，即係我哋有位老師，即係成日都係楊醫生，佢好強調我哋每個人都應該揾到自己嘅照明。即係我估我哋
真，對自己真，其實就係揾到神創造呢個我喺呢個時空最適合我去做嘅嘢係啲乜。如果我揾到，我又好努力去做嘅，咁就係活出即係呢個真我嘅地方。